豪哥，哇！今日嚟到紅磡區，嗱呢個區咧對我嚟講就好陌生嘅。如果你問到我咧有乜嘢好食咧，我就真係拗緊頭，拗晒頭。嗱，嚟到呢度咧，咩都可以唔食，但係呢檔臨記小食咧，就我覺得唔食得。咁犀利臨記啫喎，做臨記唔係主角嚟嘅喎。臨記先正啊！呢度哇，你試下呢粒燒賣先，我覺得呢個魚肉燒賣之中嘅 XO 喎。係咪叮一聲咧？你係咪未食過咁舊？燒賣中嘅 XO， 食蒲團中嘅 Fatso， 哇！簡直係一樣喎，冇錯，正喎！即係呢個好夠味啊！呢個好夠味同埋，哇！即係咬落去好煙韌。係啊，你哋同出邊嘅嗰啲粉團燒賣、魚肉燒賣咧，完全係兩回事。一個天一個地。係啊，我有時真係戇居居走過嚟，先自己食3串。咦？咁但係除咗魚肉燒賣之外，呢個牛肉嚟喎。係啊，咩事啊？哇！牛肉咧都好正，十足酒樓嗰啲咁啊。係啊，都正。好多呢啲嗰個牛肉燒賣啊、牛肉頭咧，出邊咧就係呢個，又係一堆粉咁啊。唔係我大膽啲講，直情有啲酒樓而家都唔夠佢呢個牛肉好食。係啊，而食完呢幾個咧，你試下個水友，好多咧淨係浸哥士的㗎，但係呢個應該用翻梳打浸。你係食翻啲魷魚味。浸哥士的。係啊。增 Sir。係啊，有啲出邊咪發到啲魷魚好大，我而家已經唔敢食㗎啦。但係呢個咧，佢其實發頭咧就好適中，細細地咧，然後一嚼落去，哇！啲魷魚味出晒。真係有味，就係唔似啊出邊食嗰啲死死實實冇味，冇嚟。係啊，得個大字一個爽。入唔到味啊！入唔到味嘅完全。但係你而家食翻到係有啲魷魚味。哇！係啊，真係啊。係啊。其實咧，仲有呢個咧，墨魚咧，其實都係配嘅啫。但係啲墨魚都好新鮮，食落都好爽脆嘅。但係其實我中意食八爪魚嘅，但係八爪魚而家真係難買啊！咁啊，唔係成日都有，有時如果佢買咗八爪魚，用八爪魚仲好食啊！佢墨魚都好正啊！咁啊魚蛋，其實我中意佢嘅辣汁。阿姐都講佢哋啲兜汁擺咗好多心機同擺咗好多錢落去啊！哇！正啊！呢度真係唔好睇佢即係其貌不揚，原來真係臥虎藏龍啊！呢啲先啊！我都仲叫咗一轉紅腸嘅。係。紅腸咧。就呢個佢又係索咗啲辣汁咧，我係覺得未食過咁好食嘅紅腸啊！中意掃街嘅朋友，要吉嘢食嘅朋友，點可以唔嚟咧？呢度係差館嚟嘅紅磡。係啊，差館嚟21至27號喎。但係咧，佢呢個咧，你其實嚟到咧行到差館你嘅中間咧，你就見到望到尤其是5點零鐘咧，成堆人圍住就係嗰檔㗎啦。咁我而家去攞埋串紅腸先。哇！燉！哇！熱辣辣啊！熱辣辣，紅腸又搞你試咗先。呵，加埋個辣汁係咪即係個紅腸完全係唔同晒？我平時係唔食紅腸啊。哇！冇乜必要我都唔嗌紅腸食㗎。都好食啊！但係咧，原來呢個辣汁咧，加埋呢個紅腸咧，係我覺得喺街邊篤到嘅紅腸之中咧，最好食嘅一種。總之整體嚟講，呢度咧各樣嘢都有佢嘅一定嘅水準，真係相當犀利。係啊，相當正。係咯，紅磡咧，專登嚟呢度試下都要啊，真係包你話食。所以我都好正嘅，今日知道嚟啊，有好嘢食，真係唔食嘢出嚟嘅，唉，事不宜遲啊，真係凍咗唔好食嘅嚇。